Hello everyone，我哋今日咧就益豐花園嗰度有個單位，咁咧我哋前期啦嘅清拆同埋咧牆身嘅呢啲產體咧已經完成咗，咁啊亦都開咗個腰脈，咁我哋腰脈咧就係成個裝修咧入邊好緊要嘅一個環節。咁我哋攞呢一個嘅腰脈嘅高度啦，咁啊亦都係牆身嗰度咧用嚟 mark 一啲我哋要新做嘅水喉啦同埋電掣嘅位置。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到時候新做嘅電掣位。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咧作坑啦，咁啊到時候藏翻啲電燈頭入去嘅。而你哋見到咧藍色嘅位置呢啲，本身呢一棟嘅屋咧都已經樓齡比較大㗎啦，咁所以咧有好多嘅位置咧都已經開始滲水。咁我哋所以咧我就要做一個咧呢啲防水嘅材質啦，咁啊去加固翻整個嘅滲水問題嘅。咁然之後呢一個單位啦，有3間房，咁啊一個廚房一個廁所。咁咧廁所咧你都見到入邊呢啲咧 mark 咗嘅藍色嘅噴油啦，同埋紅色嘅噴油咧都係代表到時候新做嘅水喉位啊，或者電燈啊，佢哋走喉嘅位置嘅。咁我哋再去埋個廁所望一望。咁廁所咧同樣都已經清拆好晒，亦都抹好晒啲反熱水喉嘅位置。咁同埋我哋裝咗個臨時嘅廁所嘅。咁然後咧呢一間咧就係個主人房，主人房咧同樣我哋前期咧都係做咗一啲初步嘅防水嘅一啲好加固嘅一啲工程咁樣啦。咁亦都係一樣，今日最主要咧都係做呢個水電嘅。咁呢個就係中間嗰間房。係啦，咁我哋睇下最後嗰間房。